903 ID Club 陳尖公演八王子第16集藍色大門。喂，醉未？醉你個頭啊，好眼瞓啊！喂，有啲嘢咧，即係咁多年，我真係好想問你咩啊？一條1000蚊啊！你係咪真係嗰啲嘅？唔係啊，多謝1000啊，束綁。死啦你，唔搭算啊！我問第二條啊，2000噶咯。喂，你記唔記得中三嗰年暑假咧？有日我哋咪話原本去遊船河，結果去咗西灣河返學校玩嘅。係啊，嗰日你無端端失蹤咗幾個鐘，你去咗邊度啫？究竟？唔記得咯。講啦，認真㗎。嗰日其實就係我同二拎啊、中雞佢哋發現秘密基地嗰日咯。我哋去咗揾你，響修院道啊四圍行啦。點知俾我哋見到你啊，同一個人咧鬼鬼祟祟咁匿埋響聖堂前面。邊個嚟嘅啫？究竟？嗰日啊，邊度記得啫？咁耐。喂，你係咪咁啊？你 friend 有咩咁大件事要呃住我哋先？我後嚟啊問翻二拎啊、中雞佢哋又死都唔肯講。咦？乜咁似撇他嘅？喂，係咪講緊前面石級嗰個啊？邊度啊？有兩個，邊個係啊？喂，古尖，係咪真係撇他嚟噶？好似係啩，身形就似啦。我揾咗佢咁耐，佢竟然匿咗喺呢一度。冇理由頭先我嚟嗰陣撞唔到佢噶。喂，睇下，同我傾緊偈嗰個咧，好熟口熟面噶。我冇戴眼鏡，唔係好清楚邊個嚟噶。係佢？係，點會係佢個？係咯，冇理由佢會喺度噶噃。咩啊？邊個嚟嘅啫？真係冇理由冇解喎，點解？邊個啫？行去問下咪得咯，又問。冇嘈，冇埋佢住，睇定啲先。喂，有啲唔對路喎，有乜理由翻咗嚟都唔通知我哋喎？喂啊，講啦，喂，嗰個究竟係邊個嚟嘅啫？係咪阿芝啊？吓？喂，吓？真係佢啊？唔通又係佢？你真係想知啊？
未？有一天我某個年紀，手足知己找天再見面，不懂得怎說起，我要把這記憶留起。舊有粗糙記憶，今天都很細膩。有一天我某個年紀，聲音居沙啞刻薄變吧，不變是某個年紀。中記中學94至95年嘅畢業生，我叫梁雁晴。如果大家響90年代成長，都應該知道呢個名為我帶嚟幾多煩惱啦。所以我都係中意我嘅英文名 Vivian 多啲。我中一係響一間女校度讀嘅，即係嗰啲慣一動起隻腳上堂，周圍彈人 bra 帶、隨人 P 褲嗰種呢。因為我阿媽有次嚟到，見到學校咁多 TB， 有咁多低年級學生暗戀師姐，寫信送花啊，日日響人哋課室門口裝嚟裝去啊，所以嚇到我媽即刻同我轉校。就係咁，我就嚟咗中記中學呢間男女校讀，直到畢業。男女校其實同女校都冇乜分別啫，一樣會着打底褲，一樣會追住人嚟彈爸爸，一樣會有 TB 型嘅女仔，一樣有人成日掛住扮靚，以為好多人注意嗰啲，一樣有人傳紙仔，有人用明星雜誌做包書紙，一樣織手繩，用飲管接星星，轉書轉手巾。睇開少女漫畫嘅我，曾經都有幻想過轉嚟男女校會唔會發生一段日本高校成日都有嘅純戀愛插曲呢？即係嗰啲打開個 locker 會有情信跌出嚟，情人節會收到隔離班同學嘅朱古力，會暗戀高大有型運動型嘅師兄，會終有一日有人同我講，請你同我交往啦。不過我個夢好快就醒咗咯，因為呢度係香港，無論有啲嘢學到點似都好啦，始終都係唔同嘅。喂，梁雁晴，嗌你啊喂！吓？咩事啊？嗱，我就叫細佬 B， 我後邊嗰位咧就叫做華啲哥，見唔見到啊？長頭髮好似江口洋介嗰個咧？哦冇，佢話想溝你喎，你受唔受先？今日放學太古踩冰啊，華啲哥請你。吓？我唔知你講咩喎，我冇興趣啊。受啦，做咩唔受啫？佢咁有情意開到口同你講啦，你唔係咁串係嘛？喂，你個死人曱甴頭啊！走埋嚟做咩啊？信唔信實拉屎啊，噴死你啦！咩啊？梅小慧，家下關你咩事啊？又唔係要你受，行開啲啊，同我。梅你個頭啊！我係劉小慧啊，靚好多噶，睇你個頭啊，十到十曱甴鬚咁樣啊，嗰兩執嘢全部上得入邊個窿啊你！咩啊？你唔驚我搵訓導主任捉你剪頭髮啊嗱？你好嘢，私人梅小慧，我知你係需要訓導主任，你巴閉，唔好俾我喺操場見到你啊！唔好俾我喺女廁見到你添啊！死人曱甴頭，叫埋你個咩華啲啊，剪鬼埋佢執老鼠尾啦！以為收埋喺恤衫入邊又見唔到啊？犯校規啊，記王子啊你哋！唔該晒啊，小慧。使咩客氣啊？對付呢啲人渣唔惡唔得噶。唉，Vivian啊，你咁藍點得噶？
咁我有你呢個朋友嘛，係咪？咁又係。喂，小慧，今日成30幾度喎，你做咩仲着住件冷衫啊？熱你唔死咩？咩啫？我感冒啊！唉，感冒？你怕咩啫啩？咩啊？你就乜嘢？我都唔覺結，學似你啊，白裏透紅。喂，你就紅，我邊有啊？喂，咪玩住先，驚你唔記得。提你聽日記住一齊入黃金海岸影沙龍喎。今次我要影3筒啊！我今次要着和服啊！又影？你上個月先影完嘅啫喎。上次我同影到我冇咗個鼻啊，得翻2個鼻窿咋，叫佢加 soft 都唔使加到咁勁啊嘛。所以我今次決定換個攝影師影個輯靚嘅，我今次預埋嚟噶啦。我冇興趣擺埋啲高難度咬腰抹鼻 pose 嘅喎，又唔想插副茶色眼鏡喺頭頂，更加冇興趣啲咩托腮扮純情啦。喂，一場姊妹係咪咁先？是但啊！今晚電話再約時間就點咯？喂，我哋上次交換嗰個秘密咧，你嗰個新進展啫？冇啦，咁耐都冇啊？冇咪冇咯，咁做乜啫？你咧，你係點啊？我嗰個就唔方唔秘密咯，又係原地踏步。不過咧，我頭先喺 canteen 食福麵嗰陣，俾我撩到粒通心粉啊！咦？好似人哋日本人響茶杯入邊揾到啲浮響面嗰啲茶柱咁，係好運嘅徵兆嚟嘅噃。你都覺得啊？我都係啊！係啊！你今日一定會有好事發生㗎，可能你暗戀嗰個弊家伙今日會同你好衰噶你，黐線咩？無端端唔准你再叫佢做咩弊家伙啊！咁核突，整到佢 cheap 晒啊！乜嘢啫？咁唔通叫全名啊？咁我就唔叫佢做弊家伙咯，叫翻中文名咯。梁雁情暗戀嗰個農夫，變態狂，唔玩啊，收聲啊！收埋人命咩？哇！你平時就啱招鬼命，呢啲書包都冇力，一講到呢啲嘢就唔該師傅上身嘅你喂，仲講？係啦 ，sorry 咯。喂，真係唔中意叫佢做弊家伙啊？咁不如叫佢做Lulu 啊？喂，定靚炳好啊？喂，幾好喎！我 miss 死你啊！喂，你就 Lulu， 你啊，正一梅小慧啊！喂呀，咪玩啦！喂呀，喂弊家伙，仲講喎？唔係啊，真噶，你個弊家伙嚟咗喺嗰邊。哎呀，使乜咁疼啊？跌晒啲嘢喎你喂！喂呀！你仲拎埋鏡盒出嚟嘅？你冇裝一笨？點啊？佢哋有冇望過嚟啫？喂，你快啲幫我睄下啦！睇過？咦，佢哋成班人喎！哇，你暗戀嗰個望過嚟啊！唉死啦！佢望到實一實添啊！哇，仲舐你添啊！哇！佢開始解開頸喉鈕啊，仲開始拉埋褲鏈添啊！哎呀，死啦！哎呀，哇！死婆，係咪仲玩啊？我已經好緊張啦。Sorry 啊，唔玩啦。哇！佢哋成班友動起咩本突破少年同埋升到好兒童，借住抄功課啊！起勢咁抄使唔使啊？哎呀，隔籬嗰兩個仲離譜，睇真啲先。哇！拎住沓 Yes 卡玩冚棉胎啊，低 B 到極點啊！哇！嗰兩個人跑走咗添，咁大個人仲玩煙啊！咦？咁佢咧？佢喺度做緊咩啫？佢俾件肥仔遮住咗，睇唔到喎。喂 ，BB 人啊，一場姊妹，我真係唔計你暗戀人啊，但係唔該揾件即係高質素少少噶啦。呢件嘢，哎呀，點會㗎？佢其實都唔差噶，係佢身邊個班豬朋狗友差啲啫，而且佢對朋友都好噶。唉，你唔明噶啦，我真係唔明喎。而你嘅成績同埋樣貌，使咩玩暗戀啫？你係咪同佢講你中意佢，佢即刻扒啖飯入口，再掠翻出嚟都應你啦？唉，你唔明噶啦，
佢哋8個人一日到黑都喺埋一齊，我想搵個機會同佢單獨講嘢都冇。佢哋呢幾件嘢，所以講句啊，加埋隔離班91分嘅嗰件顧修全同埋少年巴曲頭安德尊，真係10兄弟嚟噶，個個都天賦異稟嘅骨骼精奇。咪嘈住，死啦！佢行緊埋嚟啊！咪得頭啦你，喂啊！喂，有冇5毫子啊？我爭5毫子先至夠錢烘底啊！熱氣啊，烘底！你買完份三文治你俾我啦，我同你左右一份夾響格拉底咪烘底咯。少數怕長計啊，真係啊！我哋琴晚咧有冇睇娛樂插班生啊？林家棟咧佢扮學友好鬼似，尤其個嘴咧佢笑嗰陣係好鬼死似啊！仲有個梅小惠咧，佢一扮喂呀，作死你啊！細聲啲啦！啱啱經過就係梅小惠，就係仲講梅小惠，又係佢喎，扮見唔到啊！喂，仲忙，唔好忙啦。903 ID Club 陳占公演《八王子》第16集《藍色大門》。903 ID Club 陳占公演《八王子》第16集《藍色大門》。一年又一年咁過去，每日返學放學，無端端就大個咗噶啦。唔知幾時開始，啲成日飛站搭車一堆神沙倒落去嘅冇冷氣熱狗中巴會變咗做城巴。唔知幾時開始，我冇得再用地鐵學生處直飛，最後嘅幾毫子票尾用嚟過海。唔知幾時開始，430穿梭機變咗做閃電傳真機，又再變咗做智叻小人類放學 ICU。唔知幾時開始，我會無端端好驚，又會無端端冇晒心機，諗起自己將要大個，或者原來已經大個咗啦，就好似一下子踩咗落空氣度咁，突然一下離心力，令我覺得已經唔知俾人拋咗去邊度，永遠都翻唔到去以前咁無憂無慮咁簡單嘅世界。我期待嘅美好校園生活咁多年，始終都冇發生過。人讀男女校，我讀男女校，我就讀到變咗男校咁，日日同埋二拎、中雞、小胡、撇他呢一班麻甩仔出入。人哋讀男女校，有得掀女同學裙底，彈人爸爸帶，我就無時無刻都要小心戒備，一下唔小心就會俾撇他二拎呢一啲變態仔偷圖特襲。一間學校咁多女同學，唔通真係要揾一個暗戀我嘅人都冇？就算同班同學冇，咁啲師妹呢？總有啲戇居居嘅會以為我好醒好叻嘅。點解嘅？點解每日小息放學響班房門口度裝貢嘅鋼牙4眼小妹妹入面，冇一個係為我而嚟嘅？我係咪真係咁失敗？當季節走過，我不在你身邊守候，我帶着承諾回到一個人的落寞，簡單的生活，心事不知該向誰說，留到下次見面時候，也許已經記不得，一直捨不得你，奈何還是要分離，有沒有一段最短的距離，將我們的心靠在一起，我曾經答應你，一定會給你消息，希望你也為我多疼疼自己，別再傷心，別為我哭泣。我知道你在等我，不管等多久，永遠對我不放手。當我沮喪的時候，你的愛陪伴着我。我知道你在等我，日出到日落，永遠對我不放手。當我榮耀的時候，總是相信你。我知道你在等我，
信你也能够感受。哇！真係唔好嘢，真係唔好嘢，好嘅好嘅。喂，各位鄉親父老，嗱呢個項目咧經過專人訓練啊，各位電視機前嘅小朋友，千祈唔好模仿。嗱，我咁拍心口講句咧，奇文冇寫，大迷信都冇講啊。知啦，喂，快啲表演好心急，快啲啦，快啲啊！好，嚟，等我攞把鐵尺出嚟先。哇，堅㗎！驗驗佢啊，貨真價實。童叟無欺啊！嗱，等我運功，哇，好勁啊！精彩！好嘢！多謝各位，多謝各位！你呢招後頂鐵尺真係幾好嘢啊！犀利！但係我覺得咧，頭先古尖你嗰招吞劍都厲害噃。啊！人哋都係吞劍仔，你連牧童笛都照拍入口，簡直神乎其技。咁係心口，真係癲咗啦！唔係咯，我嗰招手指尾篤穿報紙先係最勁咯，我覺得。喂，你頭先啊嗰張報紙濕濕地嘅二穿啦，扮嘢嚟。咩啊？信唔信我再試多次俾你睇？唔使啊，得。你冇出嚟。喂，半姜半埋書我喂，黐線，你睇唔好啦，喂，都穿咗賣唔出嘅學期，喂，咁啦，不如嗱，既然勝負又未分，我哋再鬥多鋪啦。好，鬥咩先？鬥咩啊？係咯。不如入廁所鼠鬥丸啦，好嘛？我贏硬，我贏咁多次好悶，鬥第樣。怪鬼啊！你分叉都算贏。好啊，你一回力標肥仔。喂，不如咁啊！我哋玩鼻哥窿射 BB 彈啦，好冇？每人塞一粒入鼻，然之後咧，嗱，睇住好似我咁啊，好似我咁樣，然之後。勁先，鬼才，好犀利！不過得翻一粒 BB 彈，唔介意你幫手執翻地下嗰粒，然之後我哋再塞翻落去鼻哥窿嗰度，慢慢分勝負好嘛？咁多人分一粒，係啊！執 BB 彈好變色㗎。好啊，幫我執啊！唔好講嘢先，幫我執先。碌開咗粒蛋，快啲啊！喂，邊個踩住啊？快啲啊！喂，啊？喂，食晏要鎖門㗎，你哋快啲同我出去啦！阿姐，我要清潔㗎。走。哦，得啦，趕狗咩？手咁鬼我，走咪走咯。係咯。喂，我哋去玩具鋪買包 BB 彈啊，公園仔慢慢鬥啊！喂，好，咩先？但係會唔會好危險咧？咁樣塞咗個鼻哥窿入邊，你唔吸淨係呼咪得咯？係咯，電芯我見人濕過啦。啊，唔好喎，死得人！佢塞雞鼻，冇。麻雀。你走咁快，又係跟蹤嗰個啊弊家伙啊？咩啊？人哋諗住去買冷色頸巾啊，順路啫嘛。織頸巾？喂，姊妹一場唔係啊嘛？織俾嗰個弊家伙，我都未有喎。啊，好啦，織俾你先啊！我哋一齊去揀顏色好冇？算你啦，行啦。你睇下，成班損友，見佢背面就憎佢哋前面啦，個個三尖八角，都唔明你點解會中意佢啊？咩啫？尋日籃球校隊嗰個陽光師兄你又唔啱喎，約你睇戲你都推，咪咁嘥啦，益我啊嘛！喂，你睇，
熒光幕左公右嗰個死肥仔，行路蹬下，幾鬼衰相啊！我幫你查過噶啦，呢個肥仔咧叫梁繼忠。切，我就知啦，同班點會唔知喎？你聽我講埋先啦，佢係潮州人嚟噶，淨係中意睇亞視，崇拜邱德根，最中意嘅明星就係林正英、五馬同埋鐘發，所以好精噶，成日偷運啲學校違禁品翻學嘅，仲供應埋啲鹹書俾佢哋班友噶。咦，核突！唉，不過呢啲肥仔好易搞掂嘅啫，冇問題嘅。反而熒光幕右公左嗰個就麻煩啲啦。呢個學校呢，全校最曳，大家都知噶啦。正一成灰安撈、陳慧敏加張耀揚加志雄、兆基哥，真係冇人敢埋佢身噶。嗱，一路行一路唱歌嗰個呢，就係小胡，成日同你個敗家咧頂嘴嘅，日日就孭住支吉他翻學，但從來冇人聽佢彈過嘅。嗱，呢個呢，佢隔籬嗰個啊，就做麻煩啊！好人好姐嗰個名叫咩啊？二玲啊，成日上堂咧就喺櫃桶睇埋啲金庸、衛斯理，仲有咩岑海倫、瓊瑤、亦舒、林燕妮都殺噶，日日就俾歐家全罰企罰留堂，俾人渣更不如，淨一人粉嚟噶。喂，戴金絲眼鏡嗰個阿哲就正常啲，成績好啊，大家都知噶啦，仲有唔少女同學暗戀佢噶，真係都唔明點解佢會同佢哋一齊玩喎。不過份人呢都係怪怪地噶啦。嗱，行最遠嗰個呢就係林戚，自閉就一名，讀書咁多年呢，埋都埋唔到啲同學堆噶噃，所以而家就黐住佢哋玩咯，擦鞋仔啊，傻下咁噶。哎呀，你唔好咁大聲啦，佢哋可能聽到噶。點會啫？聽到咪好咯，幫你講埋唔使煩啦。咁話明暗戀嘛，暗使乜俾人知嘅啫？我自己知咪得咯，我自己 enjoy 就得噶啦。咁你都暗戀咗大半年啦，仲暗？你跟住谷到你有暗病啊你？你話你中意嗰個係女仔就話唔講得啫，中意男嘅咁梗係開口講啦，講就50-50，唔講就0，點解唔似啫？你講得啱，好叻啊你小慧，直頭要封你做烈女啊！喂呀，喂黐身黐晒啊你啊喂吓喂！你翹還翹，你揞到我啊！喂，我個乜嘢啊？你衰婆啊！有冇咁大啊你？揞多下先，死婆啊咁鹹濕，俾我揞翻啊！喂！星的光點點灑於午夜，人人開開心心說說故事，偏偏今宵所想講不太易。遲地望你想說有福遲疑，秋風將湧起的某夜，遺留他的窗邊有個故事，孤單單的小伙子不顧寂寞，徘徊樹下直至天際露月兒，東風吹走幾多個月夜，為何窗邊的他欠缺注視，恰於窗飛小子寫的愛慕詞，完全沒用唱歌飄散夢兒。今宵的小伙子傾吐憾事，誰人痴痴的要再聽故事？偏偏痴心小子只知道上集，祈求下集是個可愛夢兒。知不知對你牽上萬縷愛意，每晚也痛心空費盡心思，這小子欲斷難斷這故事，全為我愛上你，偏偏你不知。春風輕吹點點火花襯月夜，人人開開心心說說故事，終於傾出這小子的往事，長年累月為你怎再自持？今宵知否對你的暗示，為何真的將它當故事？偏偏痴心小子只知道上集，祈求下集是個可愛夢兒。知不知對你牽上萬縷愛意，每晚也痛心空費盡心思，這小子欲斷難斷這故事，
全為愛上了你，偏偏你不知，知不知每晚想你10次100次，每晚也去等，因我極心知，可不可合力延續這故事，延續這片愛意，一生兩相依。知對你牽上萬縷愛意，每晚也痛心空費盡心思，這小字欲斷難斷這故事，全為愛上了你，偏偏你不知，知不知每晚想你10次100次，每晚也去等，因我極心知，可不可合力延續這故事，延續這片愛意，一生兩相依。喂 Vivian， 真係響樹啊你啊？咦，咁好翻嚟嘅你今日唔使補課嘅喎。冇啊，頭先帶去你屋企，你媽咪話你翻咗學校喎，咁我諗起前2日傾電話，你話要翻嚟幫圖書館嗰個書庫執書嘛，咁咪翻嚟睇下你點咯。點啊你？唔使拍拖咩？係咩啫？咪講我啦。你又點啊？都成年噶咯喎，都仲係咁痴心情長見啊！唉，梁雁情，青春小鳥一去不回來啊！你嘅校園生活都時日無多噶啦，係咁為嗰個弊家都真係唔係辦法噶。你睇我啊，我都開咗齋啦，仲轉咗2個男朋友添啦，已經。咩？人哋學似你咁當啊吓？哇！你個衰婆，話俾我知你究竟同佢咩咗未？啊咩啊？黐線嘅咩你個頭啊！唔話你知，我等你心思思啊！快啲講啊！喂，其實點解你唔主動啲啫吓？女追男隔重紗啫。我有噶啦，但係你唔明噶啦。佢哋成日講埋嗰啲嘢，我都唔明嘅。朝早先講開咩鍾保羅、陳百強死亡之謎，晏晝又講咩羅茲威爾解剖外星人。到我放學翻去諗住刨晒啲嘢，諗住第2日可以同佢哋講搭下嘴啦，等佢哋留意到我啦。佢哋又講緊咩 IQ 博士入邊嘅宇宙大王係點樣小便嘅喎？宇宙大王？唉，我查咗好耐先知，原來就係屁股生響頭嗰2隻外星怪物啊！你講橙色同埋黃色嗰2隻啊？係啊，佢得 pat pat 嘅啫，都唔見有個咩嘅。你仲笑？一場姊妹幫下我啦，我嘅幸福喺晒你度噶啦。本座早料到你有此一着噶啦，既然文女你咁誠心，本座就話俾你知一個大秘密。呢個弊家溜翻咗嚟啊！今日吓？邊度啊？你講真噶？唔好咁彈住。我頭先下嚟嗰陣呢，就見到佢哋幾個喺樓下間廳同阿達叔簽緊簿，應該係上緊嚟噶啦。吓？咁咩啊？學校幾大啫？去抄佢哋啦，一於。但係我今日着到咁。你好靚啊，得未啊？係啊，咪你啲爛鬼書啦！行啦！又話學校好細好易揾嘅，揾極都唔見佢哋，好多蚊啊呢度。你着褲就話冇事啫，我着裙噶，死啦，肯定搞到成腳都係蚊眼啊，點算以後？唔係嘈住先啦，正話明明見住你打乒乓波，拎晒啲嘢走咗入嚟修院呢度個噃，奇怪啦。
死啦！一陣俾人見到我哋入到嚟，死梗噶。校規講明唔准入嚟噶，會重罰噶。你知就好啦，後果咁嚴重，我都陪你入嚟啊！你等陣間見到佢，你咪又喺度怕怕醜醜，擰轉頭走啊你！我頭都打爆你啊！你咪揈開我啦，好驚啊我！哎呀，不如咁啦，我哋分頭搵啦，好冇？你行嗰邊，我行呢邊。唔制啊！我唔想一個人啊，要你陪我。咪咁啦，你快啲行啦，去啦，快啲！對唔住啊，我接受唔到啊吓！咩叫接受唔到啫？你唔係話俾我聽，你原來一直都唔係啊嘛？呢度得我同你，你咪扮嘢啦，好冇啊？咦，有人啊！弊家伙吓！我，唉，你中意點諗就點諗啦。總之我係只係當你朋友就係咁簡單。咁古尖咧，你又當佢係咩啊？又係朋友咁簡單啊？咪話我話你啊！我知㗎，你一直都中意佢啊嘛！黐線啊！我唔知你講咩啊！無端端關古尖咩事啊？你自己知自己事啦。我吳志剛有啲咩唔好啊？我成績又叻，家底又好，又多女仔中意，我有啲咩比唔上古尖啊？你講啊！都話咗唔關事啊！你講咗去邊啊？依家唔係話你要咩有咩先至挑戰難度學人中意男仔啊！呢啲嘢唔係咁樣拎嚟玩噶。總之一句講晒，我同你係朋友，我同古尖佢哋都係朋友，聽清楚未？我唔會講俾人聽，我會當冇事發生，佢哋都唔會知你翻咗嚟，佢哋仍然會以為你同屋企人去咗外國旅行，好未？你真係唔係咩？定係因為古尖先拒絕我啊？阿志啊，我好中意同你一齊玩，一齊傻更更嘅日子咁樣過咪仲好，我唔想煩咁多嘢，你明唔明啊 ？OK， 我明，你同我保守呢一個秘密啦，唔好話俾其他人知，好冇？放心啦，我好明白你嘅感受啊，我唔會話俾其他人知啊。唉，我哋行翻出揾佢哋好冇啊？佢哋啊頭先仲喺操場嗰度打緊乒乓波噶。咦，小慧，你媽喺度做緊咩啊？快啲報低，前面。咦，佢係佢啊？咩事啊？你咁怪嘅？冇啊，我踎得耐啫嘛。咦？喂，睇下嗰邊樹叢都好似有人喎。係，嗰邊真係有幾個人影喎。又會咁巧嘅？咦？佢哋頭先喺度做緊咩啊？吓？冇啊。唔知啊，我聽唔係好清楚啊。我要行去同佢講啦。不過真係有啲驚啊，埋佢都唔知講咩好魚皮噶嘛。俾啲信心我啦，小慧。不如等多陣啦，睇定啲先啦，好冇？咩啊？你唔係成日都鼓勵我同佢講嘅咩？而家我終於夠膽啦，你應該支持我噶嘛，係咪？係嘅。咁我去噶啦喎。咪住啊！咩事啊？其實你有冇聽聞過人哋話你個弊家伙佢其實係可能佢其實我早知噶啦。不過我諗你拍過拖都應該知，中意一個人唔會理咁多噶嘛。咁我又唔係中意女仔，中意人應該俾佢知噶嘛，係咪？我中意佢又唔代表佢要中意我嘅，呢啲係你教我噶，係咪？唉，我都係唔想第時大個諗翻呢段回憶，我會後悔咋。我哋過埋呢個暑假就中四啦，好快就變大人噶啦，到時我未必會咁勇敢同咁單純噶啦。小慧，祝福我，望住我，幫我記住呢個 moment。咦，邊個？你啊，等我走咗之後行第二邊啊，唔好俾人見到啊！邊個啊？邊個你喺後邊啊？喂，走啊！喂！咦，死啦，佢走咗啦！嗱，我行嗰邊，你行第二邊，我睇圖書館集合。哦，903 ID Club 陳尖公演八王子第16集藍色大門。我都係唔想第時大個諗翻呢段回憶，我會後悔咋。我哋過埋呢個暑假就中四啦，好快就變大人噶啦，到時我未必會咁勇敢同咁單純噶啦。小慧，祝福我，望住我，幫我記住呢個 moment。咦，邊個？你啊，等我走咗之後行第二邊啊，唔好俾人見到啊！邊個啊？邊個你喺後邊啊？喂，走啊！喂！咦，
死啦，佢走咗啦。嗱，我行嗰邊，你行第二邊，我睇圖書館集合。哦，我睇住 Vivian 嘅背影慢慢咁消失，佢嘅頭髮隨住佢嘅跑動飄揚散落，佢成個人都捆咗一層黃昏嘅金光，好靚。我記得第一日佢轉嚟我哋學校，佢企喺課室門口，又係成個人都反晒光，陽光射落佢嘅白裙上邊，呢一幕我到今日都仲記得。我冇同佢講到頭先阿志同佢嗰個弊家伙嘅嘢，因為佢哋兩個人講嘅嘢一字一句都吉得好硬，好似替代咗我同 Vivian 咁。如果我鼓起勇氣同 Vivian 講，我諗唔單止啲對白，就連結果都會同頭先阿志話俾 Peter 知一樣，唔會有啲咩分別。出咗嚟做嘢之後，我慢慢被社會調教到成為咗一個所謂嘅正常人。我有個穩定嘅男朋友，有一份穩定嘅工作，冇再同 Vivian 聯絡，冇再諗無謂嘢。但有一日，當我同男朋友響戲院睇緊藍色大門，公平。那我也跟你講一件我最秘密的事。好啊。要去哪？你不要過來！哎，不要過來哦！你這樣子要跟他講，你不要過來哦！晚黑遊，佢喺學校體育館嘅柱上邊寫佢中意嘅人嘅名，原來唔係陳柏霖飾演嘅張仕豪，而係一直鼓勵佢去愛嘅好姊妹嘅時候，嗰刻我身喺入面，真係有種好清脆嘅碎裂聲，好似有啲嘢跌爛咗咁，我喊到收唔到聲。張仕豪，請不要再跟這種放學，不要再去水餃店吃飯，也不要再來找我了，好不好？哎，那你這樣什麼意思？我是不可能喜歡你的啦。我有什麼不好？那是因為別人更好嗎？張仕豪，這就是林彥真啊，他想認識你，你可以教我嗎？有啲嘢真係錯過咗，有啲嘢永遠冇可能翻到轉頭。我男朋友問我係咪唔舒服，但我喊到連一句嘢都講唔出。看到了，你看到什麼？看到10年，又好像8年。我帶着我的女兒，很乖、很漂亮的那一種，和幾個貴婦在喝下午茶，太陽很亮，很溫暖。後來我老公他就推門走進來，他是那種小慧，我諗我第時結婚一定會好驚啫，到時你一定要做我伴娘陪住我啊！放心啊，我一定會陪實你嘅。我諗呢，我老公一定好驚你啫，因為你一定唔會俾佢蝦我嘅。原來我做緊嘅正正就係一路戴住陳柏霖嗰個面具，俾林月珍當做另一個人咁攬住跳舞。而當 Vivian 離開咗，我大個咗，我就戴住另一個面具，俾個男仔攬住過世。中意一個人就應該俾佢知，講就50-50，唔講就一世都係0。如果咁唔好彩，中意嘅係同性，咁無論講定唔講，都注定係0。我寧願佢唔知，一世當我係好好朋友，都總好過佢第時諗翻起呢段友誼嗰陣，會覺得有污點。
錯啊，撞死人咩？咦？你係？喂，咪走住啊！你咁熟口面嘅？喂，好似，哎呀，隻腳啊！喂，Vivian， 點解你冇嘢嘛？頭先咯，忽然間有個人失驚無神走出嚟撞低我啊，好痛啊！邊個嚟噶吓？好似都係我哋班噶，佢好似係死啦，唔記得咗叫咩名添。阿戚，哎呀，細力啲啦，衰婆痛啊！呢度啊！哎呀，喂，哎呀死啦你，可能真係扭到啊！捉實我，慢慢起身。喂，小心啊！好痛啊！你攬實我，捉住我隻手，冇事噶。我帶你睇我樓下個鐵打，好快冇事噶。哎呀，單腳啊，就住啲力啊，慢慢行啊，一步一步啊。小慧，點解會咁噶？爭幾秒咋，就唔會咁啦。可能我而家已經行到佢面前，同佢講我中意佢啦。唉，算啦，可能係避過一劫咧。唉，你頭先先拒絕咗一個人，話唔賣啊，順口又拒絕埋你啊。咩啊？你講咩啊？唉，冇嘢啊！唉，好聲行啦你。喂，以後不如我哋都係叫翻佢做 Peter 啦，唔好再叫佢咩弊家咧，真係好核突啊！嗰晚發夢啊，佢走過嚟問我啊，係咪你改我花名啊？弊家咧呢個名係咪你改啊？咁樣啊？唉，是但你啦。喂，不過嗌埋今日啦。頭先我見到古尖佢哋嗰幾個人匿埋喺嗰邊樹後邊啊，俾佢哋聽到有麻煩噶啦。吓？佢哋又響到做咩啊？咁佢哋見面到我哋啊？我唔知啊，鬼鬼祟祟咁，應該就唔知我哋喺度嘅。不過咧，喂，如果你個弊家即佢真係咩嘅咁你點啊？唔知噶，可能又唔係咧。咁其實你點睇啲同性嗰啲嘅咧吓？吓？唔知噶，咁人哋選擇嚟噶嘛，冇所謂噶。咁女仔同女仔都好啲，咁男仔同男仔就核突咗啲咯。你真係咁樣諗噶吓？係啊，嘿，總之人哋中意唔關我事咪得咯。通常都係咁噶啦，唔係咩？係噶，係咁噶。Vivian 啊，諗翻都有10年冇見過你，唔知你而家點呢？仲有冇咁迷嗰啲日本純愛故事啊？呢10年之間都 hit 過好多啊！由當年柴門文系列到悠長假期、戀愛世紀、情書、Nana 在世界中心呼喚愛。但係到咗呢個年紀，你應該明白到呢個世界上根本冇你向往嘅童話，甚至連日本人佢哋都唔係經歷緊呢種生活，不過係自我催眠同安慰啫嘛，度度都唔會有分別。成長本質就係殘酷噶啦。前幾日放工，我一個人套裝未換，絲襪未除，攤喺電視機前邊，煩緊公司，煩緊愛情，煩緊唔知啲乜嘢。總之心情就好差，好失落。但係其實又冇咩特別事牽引到。我睇到電視播緊一個叫當年今日嘅節目，5分鐘唔到用嚟攝時間嗰隻呢。我原本打算轉台，但一連串嘅數字令我隻手指撳唔到落去。1992年5月18號嗰一日，係我哋熟悉嘅歌星陳百強響睡房昏迷，從此就一直沉睡。同一晚，你打嚟同我講，話你暗戀咗一個同班同學。拎住電話嘅我，嗰一刻耳邊真係有咣一聲咁湧埋嚟，跟住我已經聽唔清楚你講乜嘢，我只係呆咗咁，電視機傳嚟 Danny 養藥自殺嘅猜測同埋各種詳細嘅報道，屋企人喺度呱呱嘈，而我真係分唔清楚究竟邊件事對我嚟講
係最震撼。嚴格嚟講，陳百強唔算係我成長期間好喜歡嘅明星，但係我記得佢官仔骨骨嘅形象同 Leslie 一樣，都係媽咪會好錫嘅乖乖仔，都係學生情人白馬王子。媽咪話我幼稚園第一首學識唱嘅歌就係陳百強嘅《偏偏喜歡你》。我着住校服，望住電視嘅自己，跟住喐跟住唱。我記得出事嗰晚，家姐匿埋喺房度喊得好犀利，後尾佢仲唔理屋企人鬧，掹埋我陪咗佢去醫院等 Danny。我哋買咗生果籃，一支葡萄適，坐咗響石壆度等。門口好多人，好多 fans， 好多閃光燈，好多車，有人一齊唱 Danny 嘅歌，由漣漪、雜聲、今宵多珍重，凝望到一生何求。當我聽住家姐同埋其他人走音嘅歌詞響凌晨嘅醫院門口度響起嗰陣，我知道令我最唔開心嘅其實係乜嘢。嗰刻我好想走嚟揾你，想話你知我對你嘅感覺。如果我遲出世10年8年，風氣唔同，標準又唔同，我諗我真係做得出嘅。冇計啊，鬼叫我響90年代初期成長咩？其實等 Danny 嗰晚，我撞到你暗戀嗰個弊家伙，原來佢都中意 Danny 嘅，但我冇話俾你知。佢一路背住我，坐響馬路邊接紙殼、接星星。有一年我真係諗過想推佢出去，如果冇咗佢，我就可以有返你，但係你就會好傷心。再記起一些古老的心事，再記起心中一串開心日子，曾在那次已遠遠的以前，共你差不多天天都相見，曾話過那天起，你已屬我永不變。過去的經已不會再出現，遠去的一切只會更加遙遠。明白到各有各的去路，但我心中始終感到，能共你愛過，暖暖的令我自豪。喂，小慧，劉小慧，我啊，梁雁晴啊，曾在我心如此深深。Vivian， 哇，成套空姐制服仲拉埋個喼添，真係做咗空姐啊你？喂 ，Micky， 行啦。咦，你朋友啊？啊，行啦，我遲再揾你啊喂。10年，我終於撞翻佢。佢由 Vivian 變咗做 Micky， 佢身邊有個 Tomboy 朋友幫佢拎喼。係我真係錯失咗，定還是再記起一些古老的心事，再記起心中一串開心日子，曾在那次已遠遠的以前，共你差不多天天都相見，曾話過那天起，你已屬我永不變。過去的經已不會再出現，遠去的一切只會更加遙遠。明白到各有各的去路，但我心中始終感到，能共你愛過，暖暖的令我自豪。曾在我心如此深深愛戀中，遺下憶記在腦中。從當天起，永都不
當我想起你，仍像昨天一般深愛你。曾在我心如此深深愛戀中，遺下憶記在腦中，從當天起永都不可忘記。當我想起你，仍像昨天一般深愛你。喂，小姐，得，冇，我執啦。喂，咩事啊？我啊，喂，梅小慧，扮晒嘢唔識我啊，而家。咦，你好熟口面喎，你熟咧，中記中學古尖啊，熟口面咧，死啦你去，咁都唔認得，記唔記得啊？我記得啦。點啊你 ？Sorry， 我頭先睇緊 MP3， 我冇留意到啊。我都好眼力啦，哇！你真係成個梅小慧咁喎，當年咧成個包咁啊，而家簽晒睇唔同晒喎，真係。喂，都話叫我劉小慧咯，梅小慧同我完全冇關係嘅嚇。係耳記啊嘛，喂點啊你喂？成個女強人咁款喎，而家睇落。強人咩嚇？你咩強人啊？你咪幾好，開鋪做老闆。係咧，你仲有冇同以前班同學聯絡㗎？啊！呢排開始約翻咯。喂，係，我上個月咧撞到梁雁晴啊。吓？咁關我咩事啊？喂，佢同你孖公仔嚟噶嘛？當年點會唔關事？又係喎，扮晒嘢咁啊！真係。咦？喺呢度咯，1樓15號鋪，係啊，喺呢度啊。喂，同佢寫嘅一模一樣嘅。係啊，入去啦。喂，你有生意，我唔阻你住啦，得閒再傾啦，拜拜。喂，好，喂，得閒嚟搵我喎，喂，拜拜唔講啊，走咗去，拜拜。唔該，你係咪老闆啊？你係咪叫尖尖啊？呢度係咪攞90年代舊 CD 賣噶？咩事啊，細路想點啊？你哋啊，而家真係，連佢啲反應都俾佢講中晒。真係超爆勁，好正啊！咩啊，僆仔，冇事就過住啦，搞震喺度。喂，咪影咩死僆仔？拎翻部 D C 嚟作死啊你！嚟！哎呀，放手等陣，喂！啲鬼晒佢先，真係喺度玩嘢啊！你而家報警啊，再嘈！拎翻嚟啊！報警啊，再嘈！哦，咩啊？又冇話明影得嘅，我哋影咗相鋪翻上去網度先至贏㗎。係咯，喂。係，你係咪有隻郭富城請把我的情感帶回家？喂，賣幾錢啊？我哋要啊，拎嚟啊！最指明係有郭富城假冒簽名嗰隻噶，多錢我哋都俾得起，快啲拎嚟啦！喂，你哋咩啊？點知呢啲嘢噶？你哋咩影相 post 翻上去啊？吓咩啊？你唔知噶？喂！死靚仔啊！好一五一十講晒出嚟啦吓，唔係我落閘我韞住你哋兩個人樹，分利是整人肉叉燒包咩啊？驚你啊吓！你咪大我啊！我識大天意噶，呢個商場佢睇噶。喂，你唔好埋嚟啊！我推冧你啲 CD 噶。喂，咪埋嚟啊！喂！嗰兩個僆仔走咗之後，又有幾個12、13歲嘅僆仔僆妹喺門口度裝供，睇嚟又係同一目的。其實呢2日開始都多咗好多三寶人喺鋪頭門口度裝下騰出騰入，我以為佢哋想偷嘢，但原來又唔係。嗰兩個僆仔，佢哋話係跟住個網址嘅指示嚟到呢一度，要影一張相，買到隻郭富城嘅請把我的情感帶回家，先叫做過到關。我開頭都唔明，即係嗰啲結合咗網上虛擬小說同埋真實 treasure hunt 嘅新世代小朋友遊戲啦。
講唔講啊？好講咯喎，吓？喂，咩網站啊？講啊！係www.8princess.net。喂，唔好走得嚟啊！喂，咩話？8 Princess 係 PRINCES。八王子啊！哇！嗰晚我特登早啲收鋪，翻屋企上網睇下嗰兩個僆仔所講嘅咩近期勁 hit 嘅新網站，咩 www.8princess.net， 唔睇猶自可，一睇我真係成個人呆咗。一開始有一輪 flash， 好多嘢飛嚟飛去，好熟悉嘅90年代背景音樂，然之後慢慢變成咗中記中學嘅校歌，跟住有8個 CG 動畫剪影響個畫面度，原來呢8個人就係呢個八王子網頁入面嘅主角。但呢啲都唔算恐怖，最恐怖嘅係遊戲入面嘅呢8個角色，竟然就係我哋8個：尖尖、大拎、二胡、彼得、肥忠、大佬孝、神同江。而第8個人影係 click 唔到嘅，呢個角色連名都冇，係死拎一條嚟。呢個咁奇怪嘅網頁，8個人，一個人影代表一個 column， 有小說連載，有角色介紹，有90年代經典懷舊分享，有相，有 wallpaper， 有相關角色 Java game 同零星下載，同埋好多人留言嘅 BBS。佢哋竟然喺度討論緊我同我嗰班舊同學嘅經歷同埋關係。喂，咩事先？而家你講緊我喎，呢啲全部都係我嘅過去，我嘅事嚟嘅，點解會咁嘅？嗰個網上不定期連載互動小說遊戲，即係搞到嗰班僆仔走嚟我鋪頭度揾答案 post 翻上去嗰個 game 啦，係咩事啊？而家究竟咩事啊？好恐怖啊！點會咁噶？我哋嘅事點會俾人寫晒上網嘅？呢個咩人嚟噶？點解會知道晒我哋嘅事嘅？由最初我哋8個人一齊去長洲宿營睇大迷信開始，到最近出嚟打邊爐、郭富城 CD 事件、神秘 email、消失咗嘅秘密基地手冊第2、3冊，點會咁噶？發生咩事吓？冇嘅，奇怪啦，明明有嘅，明明係二拎佢寫低嘅。我記得我哋仲話要畫成漫畫版，再賣去日本任天堂出埋 RPG game， 要拎埋嚟配音做廣播劇，冇理由冇咗嘅。唔通？咦？唔通講第2、3冊？唔係先？莫非就係唔見咗嘅第2同第3冊，俾整呢一個網頁嘅人拎咗，所以先會俾佢知道晒我哋嘅嘢？吓？一定係啦！呢個人點解會知道呢本嘢嘅？唔通佢去過秘密基地？佢究竟係邊個？那年6月，英皇道擠滿了人。這年7月，銅鑼灣堆滿人群。那年3月，他在彼邦如流星墮下。這年4月，再沒閃爍繁星了吧？時鐘不覺變慢，回憶定氣味調彈。我們不把遺忘當作遺憾，我們年月裏任青春荒漠生活放任。蝴蝶離開，剩下不再。成長的路上滿布青苔，沒有遺憾，或者應該可能性逐漸消失不再。若有所失的年紀，我們不懂去愛。903 ID Club 陳尖公演《八王子》第16集。
藍色大門，少爺占故事，黃怡興作品，製作阿如，阿占聲演古占，黃怡興聲演 Elaine， 梁文禮聲演 Peter， 肥佬聲演中雞，陳都聲演阿芝，Krusty 嘅 Jenny 聲演 Vivian， 蝦頭聲演小慧，Oscar 聲演壞學生，Ida 聲演 Vivian 女朋友。他終於沒於移民潮下，主題曲《相約在八王子》，曲詞編唱野仔，插曲《我和我的影子》，曲詞編唱林一峰，《無暇年代》作詞黃怡興，編曲主唱藍奕邦，配樂壞悲純。881903.com 網上重溫1至16集，下星期同樣時間，我哋繼續相約在八王子。